系欠缺咗一个整体嘅统筹。陈海欣议员，陈海欣议员喺度，主席听唔听到？听到。好，主席，首先第一样咧，就系除咗呢六条嘅附属法例，我谂有好多嘅情况，即系好想阿局长即系正面解答嘅。第一咧，可唔可以咧？你可唔可以总结究竟而家咧食卫局嗱？你头先讲好多唔同个局嘅分工啦，但系其实我哋听到咧，好多市民咧，其实就系好唔清楚点解嗱。第一，就是、醫院裏面、有一啲嘅非傳染病嘅患者咧，係可能喺嗰、那個公立醫院嗰度，但其實咧係可以轉過去私家醫院嘅。究竟點解轉過去嘅時間係咁慢咧？呢、這個第一、因為我哋好想咧係有啲醫院係定點醫院咧，係可以收多啲咧係新冠嘅患者，但係而家就好似咧有病床我哋冇善用呢、這個第一。第二咧就係喺方艙醫院啊，或者係隔離設施裏面咧。就是为什么会有一些患者呢是已经是够期是离开，但是呢就是没有说就是他们说收不到一些的专业的医生呢去签字呢是他们可以去离开，就变成有床或者有房呢是给一些其实他们已经好回的人呢是应该要离开，就是个流动性的流转性是很慢的。究竟这个樽颈位出了在哪里呢？这个第二。第三呢就是上星期都有问过好多次，究竟请问呢你哋个热线求助电话，不论系食卫局又好啦，民政处又好啦，即系总之而家政府能够提供俾市民嘅热线电话系真系打唔通嘅，冇可能打得通嘅。上次嘅会议系要求过你系加人手嘅，究竟呢一度有冇一个明确嘅加人手？第四咧就系好多人咧而家患咗病咧都系屋企冇药啦。头先咧阿局长一开始嘅发言里面都系短暂嘅。但到而家咧，你都冇能夠提供話俾佢聽，誒邊啲區有藥可以提供啊？甚至乎會唔會醫管局某啲醫院咧係可以咧發送一啲嘅退燒藥俾我哋係一啲比較困難嘅病人先用啊咁樣？可唔可以俾個解決嘅方案嚟咧？因為呢個問題咧，你一開始講解咧都係解決唔到，你淨係話短暫嘅情況。但我想講咧都唔短暫㗎，呢個禮拜嘅情況仍然都係咁樣。唔該，呢四方面，主席。多謝主席。有關呢、這個即係醫管局同埋其他即係私家醫院，依家其實已經有一啲嘅即係叫做協議啦，就係、是、轉一啲非新冠病人喺啲非急症病人啦過去嗰度做一啲延續嘅護理啊或者醫療咁樣。咁我知咧就其實就當然喺轉過。轉病人嗰陣時候，佢哋一定喺醫療團隊，即係無論公營喺邊同埋私營，佢都有溝通。究竟轉嘅咩病人啊，需要咩護理啊，咁同埋咩情況，佢哋會送翻轉頭啊。我諗嗰啲係好個別嘅一個臨床嘅決定嚟嘅。咁我相信咧，就呢個醫管局佢哋即係一定會希望盡量用盡曬私家醫院俾佢哋嗰啲牀位嘅。咁呢個我哋會即係希望佢哋繼續去努力用盡嗰啲牀位啦。咁第二就係嗰啲社區治療設施咧，即係冇我哋知道咧，係有啲即係個案係反映嗰個所謂第六、第七或者第七、第八，總之佢兩次陰性，咁咪應該完結咗咯。咁但係成個流程咧，可能都牽涉一啲即係資料嘅傳遞喺唔同嘅環節咧。咁可能因為個案太多，特別別竹篙灣咁，佢住咗好多人。咁變咗咧，可能喺唔同嘅時段，特別高峰期咧，可能呢啲程序咧係會有少少拖慢咗都唔出奇。咁但係咧，佢哋知道咧，當有一啲拖慢個案咧，就會盡快跟進，希望可以即係適時咁樣去放翻佢哋嘅。第三就熱線嗰度咧，頭先我都喺另外一個問題嗰度都答咗咧，就係起碼我知道其實好多即係部門嘅熱線咧都係需求非常之大。咁就住呢個嘅快速測試平台出台之後咧，都預見更加多嘅個案咧會咧比記錄當中，咁佢哋嗰個需求會更加大。所以我知咧，即係無論民政處嗰個熱線啦，或者係社署嘅熱線咧，佢哋都會係加人手加線嘅線路嘅 number 去處理一啲。即更加大的量，這個我知道他們進行當中，也都積極是即是有個方案是準備了的。最後就是藥物那裡的對不起，是不是聽不到啊？我們聽到，沒問題。不好意思，就是藥物那裡呢，就
我諗嗰個退燒藥嗰度咧，我諗就即係衛生署都解釋咗啦，都知道市民係對嗰啲藥係需求大，咁但係佢都覺得俾市民有一個意見咧，就係話唔一定係某一個牌子某一種藥先至係有退燒成分，其實市面上咧都有唔同嘅中嘅成藥啦，或者係一啲配好咗嘅西藥咧喺市面賣到嘅，係本港做嘅或者其他進口嘅咧。都是有呢個退燒的成分，大家都可以考慮買咯。咁呢個都是其中一種方法啦。咁另外就是上次都引入有啲即係唔同嘅意見，就係話，譬如話唔同嘅藥嘅一啲譬如話口服嘅或者係藥水嘅，咁呢個都可能喺唔同嘅人士嗰度啱用咁啊。大人就食藥丸，小朋友係食藥水。咁會唔會呢啲可以做多啲咧？咁呢個咧，我哋都同本地嘅藥商咧係協調咗，希望可以增加唔同嘅即係藥嘅種類嘅喺市場嘅供應嘅。唔該，主席。係啊，嗱，而家咧，我哋已經有13位議員問咗第一輪啦，第二輪咧有7位，每人咧就係2分鐘。咁我希望今日咧，我哋可以開始進入嗰個條例，有一啲嘢都可以喺嗰度條例嗰度咧，你哋會追嘅。咁咧，另外一個咧就係我相信我哋要開多一次會。但由於即係出邊都而家好多嘅情況咧，就係都係發展好急劇啦。咁我就希望政府喺呢個禮拜我哋係嗰個 target 就是星期四之前，我哋開多一次會咧，就希望如果係咁樣，我哋可以跟翻我哋嗰個時間啊。咁咧而家就係第二輪咧，就係2分鐘。即係我想講一樣嘢嘅，就係香港人其實咧都幾 law abiding 嘅。即係佢係肯遵守政府清晰嘅指令嘅，你哋真係要清晰。你話強制申報，咁佢真係會申報，但係你任由佢咧，佢就唔會，佢就會周街走。呢、這個就係我知道，甚至好有知識嘅人都係咁，佢以為包好自己就得，結果兩個口罩聽曬你哋講就感染啦。即係所以你要清晰啊！即係我哋法律係要清晰，你俾人清晰，普通人就會跟。香港人都會是聽話的，我是信咧，你哋要清晰啲嘢，唔好含糊，好唔好啊？今日我哋陣間進入就睇下大家對每一條嘅條文嗰個嘅意見啦。我哋想講佢唔係淨敷衍我哋立法會，佢係敷衍市民嘅生命，呢、這個先係緊要。即係我哋講到口水乾，我哋可以都係要繼續講，因為呢個我哋責任。但係我希望政府唔係敷衍緊我哋，係敷衍緊。即是真是市民的性命可能可以少一倍人病逝，但是再敷衍下去你不知道多少人会是现在未感染的救得到的，或者不会因为个政策而又变了感染的。好吗？我们都重复讲是因为希望政府都听得到。